俾我攞住呢個分牌先。已經茅柴，矛咯，冇掂到係完全矛雙個主力。誒冇事嘅，勝哥又，誒勝哥而家出翻嚟啦。呢啲戰術嚟嘅。哇！好味，到，好型啊！好味，搞我！你真係達哥嘅成名記嚟嘅喎。熱身傳咗手得俾佢。咗啦，佢好似係聽過我哋係咁講嘅。20-16。發咗啦，係嘛？哇！勝哥幫點傳，哇！可惜唔夠，哇！完分1-2，1個鐘頭，哇！我得啦。勤力啊！喺邊度出聲啊？加油！你冇啦啦咩啊？你講乜嘢啊？一開頭唔使驚㗎，一開頭佢哋點跑都唔落上來啦。一個喎，冇兩個喎。係啊，一開頭佢哋跑咁快，之後慢慢好嘅。好啦，到嚟啦，做一個演員出嚟。我真係一陣就頂身。好，哇！姚欣攞住個波。我仲儲存咗好多錢量啊！做咩啊？作亞嗰啲都好啊。有咩做啊？有見到新嘅喎，唔聽過。咁樣嘅啫，我都唔知邊個啊？係啊。跟住話當時自動嘅。哇！封咗！呢個長嘅3分唔入。誒，真係冇力啦佢哋。睇得出啊！直接出㗎啦！哇！姚欣諗住射個3分。哇！傳得靚，哇！好靚，哇！都係唔射，終於有個人射啦。哇！打板啦隊長！22-16，而家22-16。哇！兩個人自己搶個波。喂！出嚟㗎，出嚟㗎！粉色啊，粉色波。要學下做球證先得啦。係啊。咩啊？我以為佢唔出乜嘅。哇！玩晒啦，自帶 fans。大家嘅 fans。冇啊！前面發波啊！發波遠啲，發波遠啲。哇！一個突破傳波，哎！哇！傳得好，你咩意思啊？邊個波啊？3分啊！13球。喂，你見到我對手開始白你嘅？喂，做咩啊？啱啱就係咁。唉，達哥好猛啊，達哥！你冇幫我達哥，捉出嚟都咁樣。哇！但係我啲假身喎，你一邊係咁嘅死啦！遠嘅氣氛應該行得到啊！就係永慘㗎啦！唔係達哥啊，係換人。我先，係咯。拉住。坐低啦，坐低啦。唔係啊，阿星，你行埋去，你行唔去咁樣，你拉住。緊跟就係我啦！我哋。喂，我哋波啊！喂，繼續啊！唔係啊，紫色波。係嚟幫波嚟㗎！咪人嚟啦升啊！唔係失球。喂，飛機好波！哇！一個轉身射佢2分波！哇！繼續！射得啦！踩街啊！哇！神奇的姚欣不再神奇啦！
你仲有幾多分鐘啊？呢度啊？邊個計時啊？我哋領先緊唔仲有14分鐘啊！佢射得啦！哇，好波衝！哇，呢個波幾靚！哇！哇！睇佢，睇佢。哇，好波衝！衝啊射啊衝！唔使驚啊，雨啊咁廢啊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，想玩嘢啊，後手啊，點得啊？太唔順熟啦，10年前就得啊佢。爆啊！搞啊！爆啊！冇波啊，冇波啊！喂，走步啊！繼續啊！係啊，要咁大個。哇，Goes over！冇出未出。喂呀！幾錢保護個 cam 先？哇，咁都攞到！喺阿雨面前擲椰子喎，風。有諗法。達過嚟啦！哇，達過一個射波，打板唔入，要一攞籃板，一個妙傳，我嚟過。再射。好啦，籃板攞晒。嗱，而家呢個41號係我嚟㗎嚇，件衫。出嚟啦！滿人啦，係咪啊？指到阿達三分唔入，停啲兩波。有個孖鋒啊，就啱啱。前上動嘅一樣。兩個放出去啊！包。阿 Sam 包。阿 Sam 放，換人啦，換人。而阿月今年唔犯規嘅阿月，阿月你今年唔犯規嘅？有大果啊！修心養性啊！有大果啊！我哋揾個方法做達個午飯先。大咗都靚。哇！唔入啊！咁型啊啦！好啦，阿峰，一個過兩個，哇！達過你啦！左手啊，左手，哇！右手，放啊！有冇人認真啊？好，拉筋。換人啦！咩啊？扮嘅就扮達哥係咪啊？廿聲幾番？點解有傷啊？你兩兄弟，好似名人同助咁啊！而家兩個。你攞啲冰出嚟。哇！Matthew 好。啊！紫色波，快啲，紫色。哇！我影低咗超嘅。好認真啊！好認真我哋都要有啲咁嘅場面。開波！幾多啊？16興奮得滯添。我真兩個孖鋒喎。哇！峰你而家有重點盯防喎。哇！搶得好，走啊！偷得我啊！哇！Jordan 乜都好。好快，Jordan。24-16啊！仲有幾耐啊？仲有11分鐘。影低佢哋敷冰兩組先。你有邊度啊？哇！呃晒兩個人，哇！吸引晒兩個防守啊！真係要唔俾坐呢度啊嘛？你哋唔好坐呢度，我哋一陣翻工。點解啊？俾嘅呢條路係咪？哦，係㗎。哇！又唔入啊！哎呀，差啲啊，大神。喂！收得。哎呀！阿喵！你啊，呢球係你啊！正常啊！打到自己打。相差8分啊！哇！姚欣，你咯？係冇啦，姚欣。哇！而家有籃板喎！哇！要翻嚟咯。好啦，相差10分啦，而家。
同琴日中國隊嘅情況差唔多啊。但係你哋可以唔好講住，唔好講住㗎，唔使。唔好諗咁多哇，Jordan，好靚啊喂！哎呀，好波嚟啊！太近啦，Jordan，平時射可以唔放。係過咗度，過咗度。哇！一個3分 A 啊，冇人搶籃板。哇！飛機！飛機嚟！好啦，而家哇一個 crossover，再俾飛機射啦！哎呀！哇！傳通！有啊有，哇勁啊！我哋咪影相啫喎，慢張快等住影咯，走唔到啦啲。喂，好波阿峰，冇事，繼續。繼續啊！左隊攞波啊！哇喵一個人，哇！邊個拋啊？Matthew 啊？Matthew 係嘛？繼續達過先啦。大鬼度啦，我拋喎。Matthew 啊，計 Matthew 啊。達過唔喺度，計達過啦。好，傳得好。踩界。嗱，唔踩界就入啦。仲有幾耐啊？8分鐘啊！有鬼啊！睇鬼啊！係追翻過嚟啫嘛。哇！靚啊！一條龍啊！睇到防守啊！哎呀！哇！走啊飛機！哎呀，喂，仲有。啊！你好，就上兩秒。哇！上兩秒啊！無限籃板啦，射到有為止。10分啦！加油！阿宇，誒唔係喎，阿宇喺度啊！出咗啦。阿宇喺度咩？出咗。嗰啲嚟嘅我犯規啊！搖一包！嘅都啦，阿宇，嚇！繼續。我少咗個換咗出去先啦，咩事啫？係啊，仲玩嘅，仲有幾耐？仲有6分。冇啊6分。哇！姚欣有嚟啦！攬實！哎呀，妙啊！靜啲嚟啊喵！仲有一個啊！有啊，上下各一個啊，你可以嗌暫停啊。方啊，阿峰係咪啊？係啊，峰啊！好壞啊，峰！唔使打咯，帶埋我牌。因為我覺得打第二球係好。係啊，知嗰啲唔會受傷。哇！30啦！我真係幾包啊，而家4分啊4分啊！8分啦，8分。我呢幾月龍誒，呢個我哋講嘅啫。係，我想攞翻2分先走。咁你出去啊？出嚟啊！打場咯，打場快嘅啦。
哎呀，封呢個減油式傳波太差。哇！一日未蝦，一日都冇事。飛機再到佢上籃面，上籃面，哦！好大力㗎係佢。嚇死佢啊！係咁叫啊！即係佢跳起一支波跳下。係啊，而家有上籃都等翻呢度有個啫。上多一半等人。哇！呢個咩戰術嚟㗎？彈槍。你識足球戰術嚟嘅呢個？哇！靚啊！喂，你揞啦！我直接開始去喎。我屌你嗰個，威恩邊個同我揞啊？冇人啫，阿達做同我揞啫，你睇。係啊，唔係飛機識㗎，飛機識㗎，飛機識。飛車啊！但係佢喐唔到啊，叫達講。哇！個轉得，哇！哎，我打冇啊冇啊！啱啊！誒，阿峰嚟啊！阿峰啊！喂4飯㗎咯好壞喎，封你。喎，3飯。喂3飯啊3飯。阿 Sam 定阿峰啊？啊，余欣入翻入波。余欣入翻。唔該啦，頭先邊個放啊？收嚟啊！咦，我哋有最尾啊！最尾啊！最尾可以食。哇！咁遠啊！喂，3分鐘啊，最後。有3分鐘。要追近啲嘅距離啊，因有罰球嘅。係有罰球啊！哇！一條龍上籃秒。係。咩好少炒嘅？有一個位拉唔到。喂，你哋而家罰球都追唔到喎，你要追近啲喎，罰球都追唔到喎。散會喎。喂，嗰個戰績係計啦，係頭先決定對戰啊嘛，係啊係啊，哦，即係定喺即刻射㗎。係咪每隊8球啊？係啊，8個人啦係嘛？除咗我哋有9個人啫嘛。係，所以我覺得係剩咗一條。唔係，我係應該你係咪得部計啊？啲女仔唔係啊。2分鐘。哇靚啊！哇靚啊靚啊靚啊！咩 feel？唔得啦！指隊啊，你要加好啲啊！有係拉得㗎。射罰就頭先影相啊！你要入多2球啊，咪罰球都追唔到啊！喂，咩事啊？做幾分鐘啊？有2分鐘啊，2分鐘。大懶啫嘛，佢邊有嘢啫？一踎低一坐低，你就諗住過呢邊，你真係死！快晒嘢咁，唔係好凍嘅，好興我都感覺到佢做中個壓力都幾大嘅。好大。買啲燒攞翻先啦。哇咩 feel？哇哇！呢個就係得分嘅成果啦，咩 feel？優秀啊，咩 feel？得分和馬比。有。哇！3分啊！阿峰啊！飛機。飛機。誒，突然間射罰球，你哋又追得翻咯喎！有幾分鐘？應該1分鐘到先啦。唔關事啊，亦都有機會。哇！咩 feel？繼續咯。做咩事啊？繼續啦，繼續啦，走啦！你冇理佢啦。爆計啊，咩 feel？哇！飛機又嚟啦，飛機！咩 feel 爆計啊2分！2分！哇！打板2分喎！喂，突然間分數好刺激啊啦！13分有啊，射罰球咯，16分嘅有。罰球全炒對方，你全入，幾戲劇性！嗱，繼續追啊！繼續追啊！你哋用罰球搏翻嚟啊！打快啲啊，加喂油！ ，37秒啊，37秒！哇，37秒！3分，又2分啦，打板啦！哇，入秒長都好，封住呢球啊，mark住呢球！一定要 mark 住呢球啊，唔係罰球追唔到㗎。封住啊！幾撚刺激㗎啫，10分。 18。 10秒。喂，27分啊！你哋10罰球得16分㗎咋？
學啦，你罰球得16分嘅咋。4、3、2、1，冇啦，斷。唔計唔計，唔計唔計，完啦，停啦，射罰球，射罰球。好啦，你射罰球啦。喂，識得射罰球啊！一嚿落唔落啊？罰球計6啦。罰球啊！你叫我 Gary 我要乜啊？都唔攞。要乜罰球啊？要乜罰球？6球可以，6球行近啲，6球行近啲。